喂，我哋已經嚟到香港啦。咁頭先我搭乘，你唔係去日本咩？我而家等轉機。頭先嗰程機咧，響倫敦嚟到香港都要成12個幾鐘頭喎。係辛唔辛苦啊？唔辛苦喎。OK 啊。瞓一覺就食2餐飯，瞓一覺咁啊就到啦。話時話，咁頭先我哋搭嗰啲國泰機，咁啲國泰啲嘢食咧都幾啱食，唔錯。OK 咯。哇，仲有一樣嘢咧，頭先你轉機時候咧，喺下邊轉機時候咧經過咧，原來有啲免費嘅淋足啊。咁設備都唔錯嘅，如果有人轉機長途機咧，下邊沖個靚涼咧，再轉下一隻機都幾舒服。你沖咗涼？我冇啊，我哋擦洗面啫。擦洗面啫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就喺度等2個幾鐘頭。咁就下一程機咧就要搭成4個幾鐘頭先至去到日本。去到幾多點度啊？夜晚9點幾喎。夜唔知有咩食喎？咁你有冇一諗咧？去到嗰度，你第一件事想食乜嘢？唔使諗，壽司，唔使諗㗎。係咩？你咧？我就第一件事一定食拉麵。希望有啦，咁夜。唔知咧，希望啦，睇下到時睇下冇，應該啲窿窿罅罅都食嘅，冇佢哋咁早收嘅。我哋住山卡拉喎。點都好啦，嗱，到時話你知，我哋有冇食到啊？我哋終於入咗境啦！我哋而家喺日本啦，呢度係關西機場啦。咁人就多嘅，不過就係做嘢比較耐啲咯。咁啊，一個跟一個咧，同埋啲人咧，有啲旅客咧就唔好守規矩啊，成日插嚟插去啊，搞到亂曬大陸。不過佢自己都有啲混亂嘅安排啦。係啦 anyway， 不過都順利地入咗境啦。咁啊，講下個 QR code 咯，嗰個新嘅入境方法。上個禮拜喺屋企整咗先嘅。如果冇整到咧，入境應該有問題啦。但係我哋整咗啦嘛，咁入境都好順利啊頭先。係啊，最緊要整個 QR code 先入境係咪咧？係咯。照嚟照去搞好耐啊！係啊，不過都用幾轉咧，都幾次，又影相影咗2次嘅，點解？係咯，影1次咪夠咯。連咩啫？最撈尾出嚟嗰個關口咧，都要用嗰個 QR code 出關喎。係啊，都又要影1次相喎。係，我哋終於試到啦，試到嗰個 QR code。初時以為冇得試啊，初時因為喺第一浸嗰度俾個關員檢查嘅時候咧，佢啲QR code 嗰啲機咧閂晒。係啊，聽講話夜晚係唔開嘅，唔知開到幾多點嘅。所以打晒蛇餅。10點啦夜晚。好啦，10點幾啦，我哋要出發啦，走啦，我哋出咗發就好耐啦，而家要入去酒店啊。而家我哋已經出發要去酒店啦，睇下有冇食到嘢啦。係啊，好啦，走啦，拜拜。搭地鐵。好啦，走啦。拜拜。好啦，而家我哋要揾酒店，我哋間酒店係 OMO 啊。OMO 呢度。OMO。係啦。跟住就即係呢度5號出口，一上去就係噶咯喎。好簡單喎，喺度好方便喎。呢度咧係一個地下街，咁咧有攞神。咁我哋有咩事咧就嚟揾嘢食呢度都得啦。但係好似乎唔多各有餐廳喎。咁啊，會唔會冇嘢食今晚？唔知啊，但係我哋去攞 check in 先係咪？梗係啦，放低酒店先，然之後去揾食。前面啊。OK。哇，超寧靜啊！你而家，因為冇乜人喺呢度咁山卡拉地方住啊。通常咧一走咧就返去市中心。你呢間啊？入咗嚟房咯，但係咧呢間房咧好精緻啊，係咪啊？點精緻法咧？其實咧，我而家喺個門邊啦，一步兩步咧已經到咗張床噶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唔想行入呢度先，我想俾個廁所你睇，因為個廁所咧係個門係外開嘅，喺外開嘅，所以咧就一定要咁樣睇下先啦。不過真係好骨子，好靚嘅，好靚仔，好乾淨。哇！幾多錢啊？一晚？好似600幾蚊港幣啊！講緊連早餐2個人喎，講緊都幾正。係同埋真係嗰個嗱，你唔好理佢大細，因為都係住一晚噶嘛。咁但係佢入邊啲佈局啊，同埋啲裝修咧好精緻啊！嗱，呢個籃咧係俾你去咧去浸溫泉啊，浸溫泉用啊。啲設計咧好 modern 嘅，啊屋仔細細，係咪係房仔細細？
好，突擊親啲啊！張床咧，哇幾絲正，幾靚仔，係咪啊？睇下，睇下，佢而家就喺門口啦，企喺度。不過呢度咧又係大女手班嘅規矩啦，就唔可以着鞋咧入去地氈度嘅，要擺啲拖鞋俾你嘅。係，唔係喎？好啦，咁我哋咧視察完啦，係咪？咁我哋要落去揾食啦。好，行咯。誒，過嚟行下，行下咧，我哋頭先講啦，喺香港都講啦，話想睇下有冇壽司或者拉麵食啊嘛，係咪啊？冇錯。咁咧有冇啊？我哋呢度附近就冇啦，欠奉啦。不過有個餐廳嗱，喺後邊度有間餐廳仔。咁咧去食嗰啲咩㗎？咖喱飯。好似西式啲啊。西式同埋日式嘅夾埋咧，就唔係我原意想啊！真係一間拉麵店或者一間壽司店就唔好啦，收曬咯。咁冇辦法啦。有啲開收10點啦，頭先見到。咁唔緊要啦，咁唔係我哋所要嘅嘢，我哋就唔好夾硬食啦。咁我哋而家見下我哋前方先，就係一間24小時嘅超市啊！係咯。咁我哋不如入去睇下咯。係咯。好咯。咦！哇！好似好大好正咁喎。哇！呢啲都係巨峰提子啊！哦，巨峰啊，753啫。哇！終於又見翻好骨子嘅日本嘅收超市嘅擺賣嘅貨品啊！我覺得佢哋擺嘢真係好靚擺得，同埋咧，我唔理佢好唔好食啦，但係至少咧，你擺出嚟咧已經係好靚、好整齊啊！啲價錢又好清楚，幾大隻字咁樣。我哋個目標係去。我個目標都係而家，我哋而家都係喺度參觀嘅形式。我揾食喎，你參觀。我有少少係掛住日本嗰啲超市啊，即係話便利店嗰啲咖啡啊。我哋之前都有好多時都喺便利店買咖啡。嗱，呢啲就好正啊！呢啲好吸引啊！嗱，呢啲真係好靚。呢都幾靚喎。但係咧，佢就衰在咧，佢冇切開啊，一片片啊。咁我哋又冇刀冇筷子咧，好難食啊。行下先。嗰邊咧，喂，嗰邊。呢邊就係呢邊，哦，呢邊咧係假㗎，呢啲應該似係真嘅。似假我覺得。係咩？啊，魷魚，啊正。魷魚酥，哇！但係係冇切過喎。都係係啊。500幾yen啊！真係抵。喂，又切咗咯呢度，喂。啊 ？OK。嗱有 wasabi 啦，喂 OK 喎。呢但係啲冇咁靚。係爭少少，不過可以止咳嘅。係咯，止住咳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買邊排啊？呢個咁特別嘅，呢個咁碎濕濕。係啊，呢個唔靚仔。OK。我哋幫佢揀一排啊，唔該。呢個啦。好，就呢個。就呢個。好，行得。好啦，我哋揀咗一 pack 喎，睇先。哇！咩你見到咩？厚絲啦。哦。嗰度生嘅。好啦，揀一 pack 啦，咁就真係止咳用㗎啦。佢全部都好多生嘢咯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幾點啊？10點幾咯，10點半都有。嗱，10點幾咧，其實都係好多嘢買。我唔係飲先，我飲咖啡。好啦，有主餐就食下，睇有冇啲甜品加啲啦。甜品想要咩啊？咖啡，我揾到我嘅咖啡啦。咦，哇，真係抵飲啊！105yen。哇！好似我哋之前飲呢隻。係咯，樣都好少好多飲過，呢有未見過。之前飲過呢隻拉地。好貴，好齊啩。哇！我見到伯伯腸啊！哇！呢啲係我最喜歡嘅嘢。芝士喎，咁細包嘅。呢啲係常見啦。呢啲常見，我啲好好食嗰啲。好啦，就呢包。好啦。幾多錢啊？哇，都貴地。喺度好啲嘢食。哇！咩事？魚蛋。又係我嘅至愛。哦。咦？呢個係魚蛋係第一至愛。哦。呢啲。巴巴腸係第二至愛，所以我而家唔買呢個，我要改買魚蛋。好，邊個？呢隻，就呢隻。好。
咁你買會買我買翻嗰啲。係啊，歸位啊，歸位。好，歸翻呢度啦。因為咧，我哋唔想買咁多住，因為我哋係今日係嚟到係住1晚，唔想攞住咁多嘢走。係早晨，點解會咁早會嚟到呢度？就係呢度係我哋琴日嚟到嘅酒店。尋日冇尋日你入住嘅酒店嘅頂樓街巴度。尋日冇嚟到，咁又係啦，因為太夜啦，咁又係，閂咗。咁又係啦。點解會神咁早會上到嚟咧？唉，就係原因有一個原因，就係jet lag 啊嘛，jet lag 啊，瞓唔着啊，瞓唔着啊，完全瞓唔着啊！我成24個鐘頭冇瞓唔着啊，完全冇。但係佢都話瞓唔着噃，但係瞓到腳腳聲咁啊！即係唔知點解。我個 jet 咧比較，我個 jet 咧比較比較靈活啲，係咩？靈活啲，咁所以咧就OK 嘅。咁啊瞓唔到，又點解會上到嚟咧？因為下邊咧打晒蛇餅啊，食早餐。哇！我未試過食蓬飛早餐要排成20分鐘喎。係咯，而家幾點啊？知唔知啊？7點咋？以為神咁早咧可以食個早餐靚位啊！食早餐係咯，諗住坐窗邊嗰啲睇住海景食早餐㗎嘛，點知咁多人都唔使知啦，仲要等添。好啦，而家差唔多落翻去咯。好，有啲涼。好。好啦，咁我就要享受我今朝早嘅豐富嘅早餐啦。咁啲早餐咧，好骨子嘅，同埋好精緻嘅。啲人係雖然係多啲，但係咧出餐咧出啲咧不停都會再 review 落去嘅。咁啊，暫時咧都見到啲人咧食嘢咧都好有禮貌。咁我唔係啦。呢度啲嘢食咧都幾啱食，咁唔單止啲嘢食啱食喎，有一樣一定要讚咧，咁就係咧我頭先喺門口見到呢啲紙袋啊同埋外賣袋啊啲嘢咧，係有咩用咧？原來咧係俾一啲客人咧，如果喺度趕時間食唔切啊，或者要攞走咧，咁同啲職員講咧話，我要攞走啲嘢咧，去幫你打包啲食物走喎。咁呢個係真係一讚啊！因為點解咧？如果啲旅行團咧，好趕時間啊，遲咗起身咧，啲車唔得啊嘛，咁就會打包啲嘢食咧走啦，總好過冇嘢食啊嘛，係咪？讚！今晚有好嘢食啊！係啊！食乜嘢啊？我哋今日燒肉，今日食咩？食燒肉。就係燒係燒牛啊！牛又有，豬又有，雞又有。ビールの小サイズご注文のお客様です。何個も白くなりますね。我哋都整杯先，我飲梅酒啦。我飲啤酒先，因為今日想啤一啤佢。哇！咁啊，啱啱坐低咗冇幾耐，咁啊就點咗餐先，好冇？點咗餐先，好搞掂。咁原來咧，每一次呢個 order 咧都有個 quota 嘅，好似有10件係咪？10樣有10個 item 俾你去篤，咁你篤完之後咪敷咗要你下一個食完先再做介紹得㗎。咁個情先，我哋睇下咩狀況。ジオロスステーキでございます。体験ましたらハサミで切ってソースをつけてお召し上がりくださいませ。失礼いたします。呢個再俾大家睇下先，咁厚嘅，燒佢，哇！仲有喎，仲有一樣嘢就話加咗1800yen，加咗1800yen咧，就係有啲飲品咧，你就可以再飲啦。咁啊有個啤酒啦，
梅酒，都幾好啊！唔係話有時間限喎。係啊。兩小時，2個鐘頭內你要食完酒啊！咁我哋唔係啦，邊食一邊講啊！好啦，有個機械人咧就會送嗰啲餐過嚟啦。出到，未攞完你走咗啦。點解走咗？未攞完喎，點解會走嘅？啊？翻嚟啦。咁啊，係咁，我要快手啲。要快咗啲，你唔夠手，你唔夠快手啊！我呢啲係咪可以放翻落嚟嘅？係啊，攞翻嚟。咁就醒目啊，快啲啊！個機械人仲有機械人。手快有，手快。不過佢識得翻返嚟，佢冇收咗。喂，仲有一樣嘢係，好似唔係每一碟計錢嘅啫。係啊，唔係呢件事我追住佢可以嘅。哦。我食住先啦。哇！實在太豐富啦今日，唔掂。仲有一樣嘢咧，我食得好少噶嘛。你揾我嚟食 buffet 就應該蝕本㗎啦。我都係陪跑嘅啫。咁樣食沙律嚟㗎，輪到去食沙律啦。但係咧，啲味道咧真係好味嘅，嗰啲又好精緻啲嘢。咁啊，飲品飲票咧，成日你可以試多啲飲品，一般有啲 cocktail 啊，或者有啲啤酒。喂，啱啱日本咧有啲士多啤梨嘅咩優格啊，真係試下好飲。好啦，開始。開頭嗰段咧放得行嘅就係因為點解咧？佢係計我時間㗎。咁你睇到啦，呢個圖咧，你睇到啦，呢個圖咧個顯示咧，佢一定咧倒數緊我哋嘅時間。咁呢啲時間咧，你就會就完㗎啦。嗱，話就話咧係2小時嘅時間食嘢，但係咧 last order 咧就係緊半個鐘頭前咧就要 last order 啦。咁啊，即是話食2個鐘頭。其實咧，你 order 咧就係個半鐘頭啦。你睇下，甜品已經出現啦，即是話最後尾聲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嗰個 timer 已經1分1秒咁樣去流逝啦。咁啊咧，一定喺半個鐘頭前咧，一定要 take order 噶啦，唔係咧就冇咗 last order 啦。我真係咧好欣賞咧日本個文化或者係嗰個態度啊，佢每一樣嘢咧都擺設得好靚，好吸引。嗱，我唔知好唔好食啊，試下先。好味，唔錯。好啦，食完咧，我哋又要走啦。大家早晨，今日我哋就準備去攞車啦。咁啊，我哋已經嚟咗有3日啦。咁啊，調整一啲 jet lag 啊，咁啊精神而家狀態咧應該好好啦，咁啊所以係啊好好噶啦，所以揸車寫上嚟咧就應該信心會大啲啦。咁啊去到攞車再拍俾大家睇下。Hello， 哇！而家我哋咧就去到呢個叫做鳳站啊，後邊咧一個應該睇到啦，鳳站。咁咧點解想拍一拍俾大家睇咧？我喺度真係好清幽喎，係咯，個站咧就〜都係一個大站嚟嘅，都係算係。咁我哋有幾條軌就叫大站。咁我哋咧就要由鳳站咧就步行咧去到嗰個租車公司咧就需要10分鐘到。係。咁啊攞車啦。係。咁今日咧就正式嘅
攞車日啦。係啊，咁啊今日係旅行嘅開始。係啦，呢個前兩日嗰啲只不過係適 warm 應 up 嚟嘅啫。其實呢個真係咧適應，真係好攰啊！嗰個 jet 咧真係令人好攰。咁啊 road trip 咧正式開始。嗯， Let's go！好啦，行下行下，又差唔多到咯喎。大概咧就2分鐘咧，我哋就會到咗呢個攞車處噶啦。前面係啦，見到啦係嘛？你有見到啦？啊，前面咯。啊咁大個招牌噃。 ，J 啊，最叻啊！我哋係 Jet 叻，佢係最叻。好，到達啦！啊，其實唔困難喎。啊，嚟到度都係真係一條直路行到過嚟啦。我哋落車咯，入咯。喂，我哋終於嚟到呢個租車公司啊！咁啊坐定定，因為我哋早到咗，所以我哋而家係等，因為我哋係12點先攞車嘅。係啊。咁啊坐到啦，都當一個 relax 啦，因為都行咗少少路。咁喂，不如講一講我哋租車公司嘅感覺，對呢個租車公司嘅感覺好啊！其實呢間租車公司，我開頭覺得咧，好有啲唔知信唔信得過佢，因為咧服地啊嘛，又唔係服嗰種感覺，就好怪怪地咁樣咯。間公司好同我哋以前租開車嗰啲，好似有啲唔同咁樣。有啲咩唔同咧？即係不如講你嗰個感覺啊！我開頭上網揾咧，呢間叫做 JNet 啊嘛，咁其實佢原有兩個網址嘅，咁另外一個網址咧就全日文嘅，冇英文嘅，咁就有好多唔同嘅車款租嘅，咁而家呢一間咧就係有英文有日文嘅，咁咧就淨係租露營車嘅啫，咁我就好奇怪喎，我對過佢哋兩個網站咧嗰啲價錢咧係唔一樣嘅喎。就係同一間公司點會唔一樣咯？就係又就係因為好多嘢喺我哋租車期間咧，有好多奇怪嘢㗎。係咯。但係咧未必解答，未必俾到答案你。揾唔到，上網咧對呢度租車呢一個分店咧，其實就冇乜資料嘅，咁啊揾唔到嘅。最奇怪係咩啊？佢哋連嗰個社長都唔一樣，兩間公司同一個名，但係社長都唔一樣。個 logo 同埋嗰個名係一樣，但係咧就係啲嘢就係唔同啦。我都唔知，咁揾來揾去都揾唔到資料，咁有啲擔心嘅其實，都唔知會唔會俾人呃錢。但係我哋 book 車咧嗰個時間咧，其實喺半年前㗎啦。係咯。嗱，而家我哋9月份啦，其實我哋3月零已經開始 book 車。係啦。咁我哋不嬲 book 車嘅信息都係咧，可能你傾好晒啲嘢，已經知道晒啲嘢要做啲乜嘢咧。咁你多數有要俾 deposit 嘅，有啲要俾，係啦，有啲要俾晒全數添。係啊，咁但係依家咧，咁講咗就算㗎咯。係啊，佢冇問我攞錢喎。咁我點解我冇？咁我點解我覺得有啲好似奇奇怪怪，但係我都照做咧，就因為佢冇問我攞錢啊。係。冇問我攞錢就係好似可信性高啲啊嘛。嗱，兩睇啦。我哋又冇俾錢，跟住嚟到咧，我哋頭先搭車時都諗啊，喂，嚟到會唔會冇咗間嘢？其實冇呢樣嘢咁樣，咁真係好戇居。嚟到之後咧就，成個旅程就玩完啦。係啦，翻屋企係即刻翻屋企。不過 anyway，跟住咧嚟到之後咧，都好講就話，我哋講翻回帶咧話，其實咧我哋係幾時再聯絡佢咧？喺我哋出發前嘅1個禮拜度，我哋就去聯絡翻佢。係我哋去聯絡佢喎，點解係我哋聯絡佢？佢唔問我攞錢嘅咁耐都。佢完全即係個感覺似話，好似講咗就算咯，即係講咗就係㗎啦。因為佢之前租車嗰陣時，佢講咧，佢就話一定要攞車之前上網用信用卡俾錢嘅，佢唔收現金嘅。咁所以一定要係攞車之前攞啊嘛。咁我諗佢都1個禮拜點都問我攞錢啦，但係冇喎。係咯，所以就係我哋唔聯絡佢，佢真係唔聯絡我哋嘅。咁跟住我就主動聯絡佢啦，講我問我想俾錢你啊，幾時俾錢啊咁樣咯。就係咁啦，都幾即係對於我哋嚟講係好似唔好常態嘅，即係話錢你又唔收咁樣，樣樣嘢好似講咗就係咁樣。得個即係講個信字啦，咁當然啦，咁我哋都係真係有心嚟玩嘅，就唔係即係話book完之後就放喺飛機嘅咁樣。係咯。咁呢樣嘢都係啦，如果大家真係有心嚟玩嘅，就真係要做啱規矩啦，咁樣即係唔好放咁多人飛機啦。如果放得多，唔好放人係咪？唔好放咁多，應該咁樣唔好放飛機啦，因為如果
一個惡性循環嚟嘅。如果你經常咁樣去打擊人哋嘅信任咧，咁可能佢哋就冇咁多呢啲咁嘅係啦好對於人與人之間嘅信任咯。咁其實呢個都 OK 嘅，都我覺得係好嘅體驗嚟嘅。係咯。嗱不過陣間不過而家聽講話啲租車公司咧，而家都因為太多嗰啲租係的確係太多嗰啲放放飛機啊，所以而家都係一係你全數俾，一係你俾好多 deposit。咁我哋呢間就 OK，都呢個開始係好嘅，良好㗎嗱。咁我哋而家未攞車，咁我哋等到12點鐘，咁佢哋咧都係啦好有一個叫做規則啊，佢講明係12點先至招呼我哋啦。咁啊頭先佢都話我哋12點先至可以俾架車嚟啊，咁樣去 check 車咁樣。咁我哋理解嘅，因為我哋早到啫嘛，唔係佢哋有問題。咁所以我哋呢度唞唞休息下，跟住陣間我哋去睇車嘅時候再拍片。好。哦，職員就幫我哋 check 車啦，好認真咁 check。哦，呢度邊？哦 ，yeah，this OK。好，個拎啦，少少花啦。啊，仲有冇？哦 ，yes。and this，yeah。呢度少少啦，呢啲啦，呢啲啦。哦，呢啲伸咗手啦。啊 ，OK。呢啲啦，少少啦，呢度係少少啦，呢啲 OK，呢度少 OK，yeah。哦呀，好，咁啊係啊，佢咧幫我哋咧褪架車出嚟，睇埋嗰邊多啲啦。都幾多花？正常啦，不過唔緊要嘅，佢至少咧我哋 remark 咗啲嘢咧，咁我哋知道咗咧就會好啲。嗱唔係喎，但係我哋買咗全保嘛。係啊。有全保嘅話係嗱，咁我哋咧都每一次我哋租親呢啲露營車，我哋都會買全保嘅。係啊。點為之全保咧？就話如果你有咩撞花、撞凹啊，就淨係係唔使俾。唔使賠錢嘅，因為個保險已經包咗落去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埋佢個右手邊啦。Yes。好。OK 啦，呢度冇啦。冇啦 ，OK。呢度俾，OK。哦，呢啲少少啦，呢啲少少啦，都係咩嘅？係 OK 啦，呢啲都係少少啦。Yeah。揞過嚟咯，呢啲係花，呢啲少少啦。呢啲啦，呢啲都係少粒行，呢啲 OK 啲，呢度俾，Yeah。啊 ，yes。咁啊，因為呢啲都係咧啲突出嚟嘅嘢咧，呢啲比較突出嚟嘅嘢，可能嗰個遇唔到啊，又會刮花咗啲嘢，係呢啲。Yes。哦，呢個唔係嘅，呢個係咁嘅 ，OK。呢個唔似係。好啦，咁我哋咧 check 個 equipment 啦。好。好啦，麻煩阿經理人 check 下咯，我幫你拍啦。我睇下下病嗰啲咩先啦。Table, yeah. Chair. Five set. Set, yeah. 1, 2, 3, 4. Five, yes. 寝袋シュラフ。OK。キッチンセット。キッチンセットが今準備中です。あ、OK。This is それはカセットコンロ。車に。幾時到？車両とセットになっているようなので、そのままで大丈夫です。呢個係連跟車嘅嗰個嘅。哦，ETC 嘅。OK。好
好，自動門嘅，我呢個係自動門 auto。哦，nice。好啦，唔准着鞋啊！記住，捉撳。所以咧，我哋咧需要咧除鞋先入得去嘅。好啦，咁我咧上去驗下車先。咁咧要除咗對鞋先喎，因為點解啊？唔可以着鞋入去㗎。好，哇！嗱，咁啊比較下嗰架車咧，就會有個 size 咁啦，寬敞嘅，同埋啲設備真係新嘅，好新嘅。嚇，好，呢個係得㗎啦。呢張係床啦，一跌咗一個。好啦，呢個係一個儲物箱。咁呢個應該係電箱啦，係咪？哦，係啦，有條電線啦。好，咁啊瞓瞓上邊，跟住可能又再攤翻平晒啲嘢啦。好啦，我哋睇呢個櫃啦，係啦，冇嘢嘅櫃。咁啊，有時都有啲網喺度啦，啲網咧。好啦，咁我要拍少少，呢個就係雪箱啦。雪箱 ，OK， 升盤啦，就係咁啦。喂，又喐啦，後邊有啲嘢 ，OK。OK。OK，thank you。好新淨啊，真係好新淨，好乾淨。因為可能即係嗰個清潔上面咧都做得好嘅。咁我閂翻門先。OK，呢個就係 display 啦。咁啊日本手冊嘅，其實 QR code 啦，咁樣可能咧你有咩唔識嘅，唔識嘅可以睇 YouTube。不過佢之前已經 send 咗俾我睇嘅。係啦，ETC 個張卡喺度啦。喺度，係啦。咁樣就係咁先啦嘛。好。咁我哋租車咧，咁頭先外表嗰啲咧都係真係正常嘅，唔正常㗎啦，即係好新淨嘅，同埋咧佢有花嗰啲咧都係會抹低晒㗎啦。咁啊大公司唔會呃你呢啲嘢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都要 check 真啲嗰啲胎啦，有啲胎紋。咁啊都係舊胎紋先啦。好啦，4度呢啲啦，啲胎紋都係足夠嘅。好，咁呢少少呢啲凹咗咧，呢少少凹咗咧，佢就抹低晒㗎啦呢啲。咁我哋都係有片啊，有片有真相嘛。好啦，胎紋啦，都係有胎紋嘅，足夠嘅啲胎紋。好，睇翻呢度啦。好，4條胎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咁啊可以上車啦喎，經理人。出發！出發了！終於咧識笑啦，點解？我哋 jet lag 咗咧，成個人都嘔晒啊！咁頭先我哋喺酒店補翻幾個鐘頭，瞓一瞓先，跟住出嚟揾食。咁啊喺我酒店附近咧就見到一間拉麵檔。記唔記得我係話一嚟到日本，我哋想食乜嘢就想食拉麵啊嘛。咁我就又達成咗，即係又達到我嗰個心願啦。咁啊，喂，但係依間咧真係〜唔知係咪好耐冇食過真正嘅日本拉麵咧，真係好正，真係好正，啲風味翻晒嚟，覺得彈，好開心啊！